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最近我就搬咗屋，就係去咗一個咧周邊咧有海啦，又有山啦。我覺得搬屋其中一個好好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咧好想佢多啲去唔同嘅地方 explore 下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咗一個好正嘅地方咧，好似係呢2-3個月先開嘅。我哋上次嚟仲要係禮拜六、禮拜日嚟到，哇！全部都係人，全部都係狗仔。你知唔知 Easy 識嘅朋友仲多過我同 Shirley 啊？我哋一嚟到已經即刻有佢啲朋友話 Easy 咁樣。大家唔係叫我哋嘅名，係叫 Easy 個名。所以唔係我哋放佢，係佢放我哋。我想幫 Easy 招親啊 ！Easy 要揾老婆啊！我哋好想幫佢揾一個靚女啊！如果你哋嘅女想揾一個男朋友 ，DM 我，大家相親下，見下面。我係想生啲好靚嘅 BB 出嚟。佢最近需要肉體。佢唔單止摁我隻腳，佢覺得好得意咯。佢嗰時咧又舐下自己啊，跟住又見到公仔又喺度攬下，所以帶佢嚟呢度學下，好似喺內地嗰啲咧擺個牌喺度寫住咧嗱，人咧就有一層樓嗰啲咩嗰啲嘢，就好想咧認識下有冇啲啱嘅女士，俾佢自己嚟見下面，喺度 walk 下。即係成班群咗。佢而家唔驚啦，大個仔啲啦嘛。咁乖嘅坐喺度。係咯。嚇，Alvin，喂 Easy 你可唔可以咁定啊 Easy？你睇下 Easy 就中意去追住人哋問啊，開始。睇下，係啊。喂，你去邊？佢咩都唔驚嚟㗎。你喺度，係去鏡頭度啊。你想去嗰邊啊？ No。Easy 啊，媽媽可唔可以食嘢啊 ？Easy， 你又食飽啦。我要杯 Americano 啊。好啊。熱嘅，呢個年紀飲多啲熱嘢係好事嚟嘅。呢個年紀你講緊你啫嘛。唔係養生 ，OK， 養生係不論年紀嘅，10幾歲都要養生嘅。好開心啊！今日好多人陪你玩嘅你啊！ 哎呦，要抱抱！哎呦，要媽媽抱！你有婚齡焦慮嘅咩？你原來你唔係跟人翻屋企嘅咩？你你啊，笑晒幾開心！望呢邊，唔好望住我。望嗰邊。通常帶狗出去，帶佢嘅裝備仲多過自己嘅裝備嘅。Easy啊，唔好聞啦嗰度啦。狗狗係靠聞去認識個世界。幾開心，跟住媽媽啦。媽媽喺邊啊？呢個先生成日都同我爭寵啊，向 Easy 而家。朝早咧，趁我未起身嘅時候咧，一路梳毛一路同 Easy 講話：媽媽唔理你啊，媽媽仲瞓緊覺啊，每日都係得我同你梳毛㗎啫。跟住我就會出嚟同翻 Easy 講話，當初係爸爸話唔俾媽媽養狗狗㗎。點知我帶咗翻屋企第2個鐘，佢已經喺度。勁靚我哋呢個沙灘，有啲凳喺度，可以睇日落。哦，佢呢個沙灘嘅意思就係可以俾狗仔嚟嘅沙灘。Easy， 哇 ！Easy， 哇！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你有冇沖落水得啦？應該唔會嘅。Easy， 哇 ！Easy 呢度 ，Easy，come，幾開心，兔仔咁啊！哇 ！Easy。 佢要上鏡，都係唔過嚟，去你哋度啊！我要上鏡，佢話係一個 slogan 嚟嘅。Easy go。你揾咩啊？喂，水啊，嗰度冇人攞啊，污糟啊，入翻嚟。佢話我學過游水嘅。係咪污糟啊？我識游水。係咪污糟啊？哇 ！Easy， 哇！你想去邊啊？邊上嚟啊？而家好驚咧，有冇睇新聞啊？係啊，佢因為其實狗仔探索個世界，佢唔係睇噶嘛，佢用聞噶嘛。其實佢要聞下，要俾佢 feel 下。如果唔係會好自閉嘅佢哋。但係就係驚嗰啲好憎寵物嘅嗰啲人咧。佢哋仲要揀狗公園嚟放。佢哋特登仲要咁樣喎，啲人。你睇下，望住你啊，Easy，望住你啊。
你想去邊啊？呢度玩完。周圍去 explore 下。 explore 啊？嗰度啊？中。哇 ，good boy！以前冇騷擾人哋，食完 high 就過翻嚟啦。我同佢去沙灘啊，佢專揀啲鬼妹，啲鬼妹仲係3點式咧，佢跳咗人哋個身度喎。好彩佢靚仔啫，你諗下好有趣啲。依時飲凍水啊，對身體唔好啊。點解叫伊時？我而家寫緊部劇咧，我寫咗個角色叫伊時啊嘛。跟住諗下，伊時好似幾襯佢個樣。伊時屎忽窿。屎忽窿啊！屎忽窿係花名嚟嘅，佢成日都瞓緊覺嘅時候咧，攞個屎忽窿嚟對住你咁樣瞓。好口渴喎，伊時係咪啊？係咪好口渴啊？你可唔可以用呢個口吻同我講嘢？自從養咗伊時之後，呢個口吻呢個通已經唔再發生喺我身上。媽媽真係好慘。隻狗狗咧，嗰邊隻狗狗幾有型啊！係寵物店。寵物店試完係因為我好中意摩天使呢個品種嘅，但係咧我一直都揾唔到一隻係即係一眼就覺得哇係你啦咁樣，所以我等咗好多年，跟住直至到無啦啦有一日咧喺條街度咧見到佢。但係有一樣嘢好得意喎，我係 po 咗佢啲片啊，即係有啲人 comment 開頭咧，我都覺得好奇怪，佢哋係咁成日話佢個樣同阿 Shirley 好似。意思你睇下鏡頭，啲人話佢同阿 Shirley 個感覺好似。跟住好搞笑就係咧，一啲身心靈嘅老師啊講過話，其實話佢係佢嘅小我咯。唔係小我，係內在小孩。啊，內在小孩，佢做嘅所有行為同我一模一樣。同佢好似嘅。大家曾經記唔記得佢冇再放屁嘅？佢都係。大家已經唔記得㗎啦，其實大家已經唔記得咗㗎啦 ，OK。似我，佢話我成日似柴犬啊嘛。佢好似柴犬。雖然我覺得我應該係一隻好大隻、好 man 嘅狗。唔係，你係中型柴犬。我話中型，我明明就係對 rock 咁嘅型，仲要中型柴犬。我中意好大風咁吹到你個頭，向晒後邊。係好威風，你睇幾威風。跑嘅時候咧，好正，好似兔仔咁啊！啲耳仔飛晒後邊。佢跑嘅時候係跳嘅，彈下咁跑。上次帶佢玩過呢個咯，呢個佢勉強夠膽落嚟，呢啲佢唔得啦。佢怕高啊，佢同我一樣。意思，關咩事啊？有咩好玩啊？呢個佢係一個戇居居，佢成日唔知發生咩事。屎忽窿。嗰滴係咪口水嚟㗎？點解咁濃嘅？我哋第一次帶佢去嗰個寵物 cafe，跟住佢驚到咧係即刻縮翻喺我袋度。第一次遇見其他狗，係啊，佢淨係咁見到個袋，又翻去，又翻去。係啊，小朋友嚟嘅。望住佢。有聞隻 pat pat 嚟未啊？又問屎忽窿啊！呢次冇禮貌，撕喺中間，撕啦，以前撕，又變咗屎忽窿啦。今集就差唔多啦。冇錯啦，我哋又帶咗阿伊時咧，一家人又嚟咗一個探索咗一個新地方啦。有冇啲觀眾介紹啲好地方可以帶埋伊時過去？我哋都想帶佢去探索多啲新地方，去認識多啲新狗狗，同埋去招親啊嘛。有冇啲好地方介紹 DM 我，或者下邊留言。咁我哋就帶埋伊時過去一齊去探索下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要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同埋 comment。好啦，我哋一齊講拜拜啦。拜拜。哇！笑啊，黃金畫面。OK。發生咩事啩？唔知發生咩事。